好呢條咧，佢就要你去做個 differentiation 先啦。咁呢個當然就用 product rule 啦。咁就擺前 D 後加擺後 D 前。好，咁抽個 E 嘅 ms 次方出嚟，使唔使啊？都唔使嘅，係啦。呢度我哋唔抽會好啲嘅。好，咁呢度就會係 ms E 嘅 ms 次方再加 E 嘅 ms 次方，因為咧我哋想咧就兩邊做 integration。咁做 integration 咧呢個就會係變翻 SE 嘅 ms 次方啦，然後右邊咧就係照 in 係啦。好，跟住咧呢個就係我哋揾嘅嘢啦。咁個 m 咧當然就會係抽出嚟啦。好，咁所以咧就係 SE 嘅 ms 次方就等於 m 呢個咁嘅 integral，我哋要揾嘅。好，後邊咧就照 in 嘅啫，就係m 分之一 E 嘅 ms 次方再加 c。好，咁所以咧我就將呢個減過去，然後成條式除 m，咁就揾到咧黃色呢個啦，即係做翻個 channel subject 嘅啫。好，好就係 SE 嘅 ms 次方減呢個，然後再成條式就會除 m 嘅，咁即係喺出邊咧有個 m 分之一啦，咁我加 c 啦。咁你留意到咧，我上面寫 C prime，下邊寫 C 嘅，因為兩個 constant 係唔同嘅，咁所以就最好有啲識別啦嚇。好，咁我再 expand 埋佢啦，順便好冇 m 分之一 SE 嘅 ms 次方減 m square 分之一 E 嘅 ms 次方再加 c 嘅。跟住去到 part boy 咧，呢度又講聲唔好意思啊，呢度打漏咗，佢係 y 等於 s 乘 E 嘅 ms 次方嚟嘅，係啦，打錯字啊，打漏咗啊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就有個咁嘅 expo graph 啦嚇。咁個 m 咧係正數嚟嘅，因為個 area 一定係正數嘅。咁我試下大概畫一畫呢個 graph 出嚟啦。咁佢就係由零開始嘅，嚇，跟住咁樣升上去啦，都係一個 expo 咁樣升啦。咁咧佢就話咧，而家呢個 area 咧就係叫一 over m 嘅。好，咁我哋就會做個 integration 啦，就係去到 part boy 嘅位置，就係代表住你由零 in 到一去 in 呢嚿嘢，就應該係等於一 over m 嘅。咁我哋啱啱咧其實就已經做咗呢個嘅 result 出嚟㗎啦，我哋 copy 翻落去我哋 copy 翻落去。咁但係咧當然你就要加翻零去到一啦，咁啊等於一 over m。好，咁啊代一落去咧就會係 E 嘅 m 次方 over m 減 E 嘅 m 次方 over m square。代零落去咧呢個冇咗，呢個咧就係加 m square 分之一。好，咁我就會睇先啦，成條式成 m square 啦，咁就係 m E 嘅 m 次減 E 嘅 m 次加一等於 m。好，所以呢度咧就可以抽個 E 嘅 m 次出嚟，括弧 m 減一，跟住再負 m 加一等於零。咁即係話 E 嘅 m 次括弧 m 減一再減括弧 m 減一等於零。咁即係你 m 減一乘 E 嘅 m 次減一等於零，所以咧就會係 m 等於一或者 E 嘅 m 次等於一，咁即係啲 m 等於零，但係 m 係冇可能等於零嘅嚇，因為你個 area 唔可以係一 over 零噶嘛，咁所以個 m 就等於一，咁就搞掂啦嚇，所以最終答案就係 m 等於一。